可以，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，月光下轉身，那就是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子媛，好耐冇見啦，係啊，終於回歸翻呢一個歌手嘅身份啊。點解要回歸？你唔係一直都有唱歌？唔係一直都係，但係其實有幾年嘅重心冇擺咗去唱歌上。咁你做咩咧？你要咁做咧？咁我要做綠邊型戰士啊嘛。我以為通常嗰啲冇擺喺音樂上面，可能我要生仔啊。即係斜槓青年。哇！你睇我嘅身材好明顯就未啦。唔係，咁你啲生咗都咁樣咧。我哋要做獨立女性啊嘛。好啦，我哋回歸翻正題啊！今日係唱歌嚟㗎，今日唱歌，所以就子媛帶咗一首咩歌俾大家咧？或者點解揀呢首歌咧？就其實今日我揀咗呢一首歌叫做《如果可以》嘅。咁其實就係一首普通話嘅歌啦。我自己其實本身係少唱普通話歌，跟住呢一首歌其實我覺得佢係講緊我10幾年前嘅心境，即係對待愛情。但係依家，我覺得自己冇咗呢樣嘢，即係其實你就會覺得呢一個階段好想去重溫翻嗰個年齡嘅嗰種心境。即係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咧，就即係又想揾翻個男人啦。咁又冇咁膚淺，即係我會覺得嗰種嘅狀態唔係。喂，呢個唔係女性座談會嚟嘅，我哋音樂節目嚟。好啦，咁聽下你唱呢個如果可以，睇下你呢個心境係點樣表達啦，好冇？